於都到貨啦！咁就係Gundam Card Game嘅 beta 版禮盒，咁我哋一齊開嚟睇下啦。我想講咧，淨係個盒咧都超級靚咯，佢印咗元祖高達喺度嘅。咁一打開個盒咧，佢係有張 LR 卡送嘅。咁我咧中咗元祖高達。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咧，喺呢一盒咧係會有3張保底嘅 LR 嘅。咁其中一張咧就係呢一張嘅元祖高達啦。咁跟住就有說明書同埋2張嘅紙 playmat。56張嘅固定卡牌同埋16包嘅 booster pack 咧，咁一包咧係有9張嘅。咁跟住咧呢個就係一個傷害指示嘅色仔。咁喺呢個56張嘅固定卡牌裏邊咧，大家唔好以為唔使開都得啦。咁其實佢喺一啲資源牌嗰度咧，正常佢係白卡嚟嘅。咁但係佢有機會咧係會中到閃版嘅。咁睇下中唔中先。係唔中啦，邊有咁易中啊呢啲？咁到現時為止喺日本嘅卡價最貴就有4張啦。咁第一張首先就係呢個利古斯嘅滿日嘅愛意，之後咧就係風靈高達同埋 Wing Gundam，咁然之後就係水星之魔女嘅女主角啦。睇下中唔中啦。第二包，呢張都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其實你話係異畫咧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聽講咧喺一箱裏邊咧有8盒啦，咁8盒裏面有2盒咧就係會有呢個異畫嘅。咁其實中到個機率咧都唔係話好高嘅啫。咁呢張咧就係第2張嘅 LR 啦。你睇下超靚，佢呢度咧係有一個坑紋喺度咧去做嗰個速度感嘅。嗱，如果呢張我哋中到異畫咧就不得了啦。第2張嘅 LR 咁應該仲差1張嘅。最後一張嘅 LR， 我呢度就抽唔中啦，唔知大家有冇抽呢？你哋又抽唔抽得中呢？